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魯迅 PTCG 啊！早兩日咧，官方咧就做咗個更新啊！我哋終於見到咧喺我哋今年6月中咧，將會推出好似上年151咁嘅一個全圖鑑。咁今次嘅主角咧就係我哋嘅合眾地區啊！咁今日咧，我亦都會同大家咧去睇下呢一個叫做全圖鑑入邊咧，暫時出咗嚟嘅一啲卡嘅能力啦，同埋佢嘅卡圖大概係點樣啊！而且咧，金蛋卡咧仲採取一個好嶄新啊，之前從來未試過嘅卡包形式去發售啊！咁啊，陣間再同大家講，我哋條片即刻開始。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影片啊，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我個女係小火龍，然之後打開你嘅小鐘仔啊，咁樣做嘅話咧，有新片 YouTube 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啊！我哋去片。好啦，咁啊，講起我哋嘅合眾地區啦，當然咧就係我哋兩隻好主要嘅神獸咧，亦都係擔當我哋今次嘅封面咧，就分別黑龍同埋白龍咧，今次係分開咗兩彈嘅。咁佢哋嘅分別咧就係呢一個，因為佢暫時咧嗰個譯名過嚟啦嚇，因為未有中文名啊嘛。咁啊，應該一個咧就係叫做黑色閃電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白色燃燒啦。我估係咁，或者白色火焰嘅物體，因為大家都知道咧。黑龍同埋白龍咧就係分別係即係電屬性同埋呢一個火屬性啊嘛，咁所以咧佢哋兩個咧就分開咗兩彈唔同嘅卡包喺度啊，咁啊暫時見到咧佢頭先所講嘅乜嘢叫做有嶄新嘅卡包推出咧，原因就係我哋以往咧一啲高級擴充包咧其實最多都係10張卡嘅啫嘛，我講緊喺呢個繁體中文版入邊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會有呢個普通嘅就係20蚊度啦，我估應該係20蚊啦，咁啊7張卡喺入邊啦，咁啊類似我哋上年嘅151擴充包咁樣，咁另外一款咧就真係巴閉啦，有35張卡喺入邊啦，咁我暫時唔知道佢入邊嗰個配率係點樣，但係咧佢上面寫明我哋大家都見到咧係一定會有一張 AR 出現嘅，咁但係會唔會有機會可能會有保底，甚至乎會有2張保底喺入邊咧？呢個亦都真係要等之後咧，官方再去推出，甚至乎可能真係要去到日版出嘅時候咧，先知道入邊個配率究竟係點樣啊！好啦，咁啊，作為我哋即係任何一個地區度咧，最重要當然睇我哋嘅御三家啦。我哋先睇我哋嘅草屬性君主蛇啊，因為咧係得佢有 EX 卡嘅啫，咁啊亦都係代表咧佢先有 SAR 啊。另外嗰2張咧只係小人牌。好啦，咁啊先睇佢嘅初階進化啦，70點嘅草屬 Pokemon 啦，1草打10，2草就打30啊。咁然後佢一階進化咧就係100點嘅草屬 Pokemon 啦。咁佢嘅第一招咧就係1草打20啊。擲銀如果係正面的話咧，可以將對手嘅戰鬥寶可夢咧係麻痹嘅。咁另外咧第二招就係1草2毛咧打60，冇任何嘅附加效果。好啦，咁啊去到我哋嘅君主蛇啦，一張320點嘅2階進化 EX Pokemon 啊，咁佢嘅特性咧就係一張輔助形式嘅能力嚟嘅，就係只要呢張君主蛇喺場上邊嘅時候咧，你使用呢一個特性咧，你嘅 Pokemon 咧對對手嘅戰鬥寶可夢攻擊係會造成加20點嘅，咁佢呢一度咧係冇寫到只能夠用1次嘅，亦都有少少似以前嗰隻VMAX 嘅。嗰隻柱神啊，係啊電柱神啊，咁啊當然啦，佢呢個能力或者點樣做配搭咧，之後可以再同大家講嘅。咁佢嘅技能就係1草3毛咧打150啊，但係佢嘅附加能力咧非常之強，喺你嘅手牌啊，唔係喺你嘅 deck 啊，即係喺你嗰副牌庫入邊咧，任選3張牌咧上手啊。咁啊當然啦，你任選3張，仲要唔使俾對手睇添啊，即係完全係可以俾你喺一個做攻擊之餘咧，亦都可以去幫你補充一啲手牌，甚至乎係可以幫你揾一啲咧你嗰一刻需要嘅牌上手啊！所以呢一張牌咧都係一個幾強勢嘅一張牌啊！我自己感覺。好啦，跟住講呢隻炎武王啊，即係暖暖豬咧，就係我哋嘅火屬性御三家啦。佢嘅暖暖豬咧就係70點嘅火屬性 Pokemon 啦，咁就1火就打10，第二招就係2火打30啊，咁啊都係非常之正路嘅一隻基礎 Pokemon 啊。咁啊，然後佢一階進化咧就110點嘅火屬性 Pokemon 啦，咁啊佢亦都冇任何嘅附加效能嘅，就係1火打30，然之後第二招咧就係2火1毛咧打80㗎啫。咁炎武王咧即係佢嘅2階進化咧，呢一張180點火屬性嘅小人牌咧，佢嘅特性咧就真係幾犀利啊，同沙萊朵一樣啊，竟然就係喺你嘅回合咧，你係可以無限次使用嘅，即係你中意用幾多次都得啦。喺你嘅手牌咧，將你嘅火屬性基本能量咧就可以幫你
加落去你嘅火屬性 Pokemon， 冇講火屬性 Pokemon 添啊呢度，即係簡單啲就係話咧，你嘅火能量只要你成手嘅火能量咧，你可以全部任填晒落去。咁喺呢個遊戲不嬲，大家都知道啦，能量就係最重要嘅事啊嘛。咁你點樣去砌一副咁樣嘅牌咧？亦都可以話，因為火屬性本身咧，大部分嘅攻擊力都係特別高嘅。咁但係啊，調翻轉頭佢哋能量需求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啊。所以有呢一隻炎武王出現之後咧，係咪可以幫火隊咧有翻少少叫做新機咧？咁啊，到時要再睇下啦。咁佢嘅技能咧就係3火1毛打120嘅啫，咁啊好明顯佢絕對唔係一隻即係攻擊手嚟㗎啦，好明顯係一隻輔助牌嚟嘅。好啦，咁跟住咧就睇下我哋嘅水屬性嘅水瀨定係水瀨啊。咁呢一張70點嘅水屬性 Pokemon 啦，咁啊冇特別嘅能力啊，即係1水打10，兩水啊打30啊。咁佢一階進化咧就100點嘅水屬性 Pokemon 啦，咁佢係得一招嘅啫，就係佢嘅1水就可以打30乘啲咩咧？就係乘翻你有幾多個能量咧填咗喺呢一隻 Pokemon 身上啊！如果佢有3個咁咪打90咯，4個咪打82咯，但係我相信都應該唔會填咁多能量水噶啦。好啦，跟住咧去到我哋嘅大劍鬼啦，2階進化嘅160點水屬性 Pokemon 啊，小人牌嚟嘅，亦都係。咁佢嘅特性咧就係每個回合咧可以使用1次嘅啫，就係好似我哋嘅離動繩一樣啊。離動繩啊，以前咧即係啱啱入牌嘅朋友仔未必知啊。咁但係咧離動繩就係你自己要轉 Pokemon， 人哋亦都要去轉佢嘅戰鬥同埋，即係總之喺佢嘅備戰同佢嘅戰鬥要去調換啊。咁啊當然啦，因為佢嘅能力咧未去到要你可以任選到人哋啊，咁所以咧人哋擺邊隻上嚟咧，即係亦都係你交翻俾你嘅對手去選擇嘅啫。咁佢嘅一招咧就係1水打30加嘅，咁佢就係加翻你究竟有幾多粒能量咧填咗喺呢個大劍鬼身上，亦都即係再簡單啲就係你有2粒嘅話你就打83，你有4粒你就打283，咁再多啲嘅話咧，咁你嘅攻擊力就會好高啊。咁點樣幫呢隻嘢填能咧？大家就要諗諗啦。咁之後咧，我哋亦都會見到我哋嘅神獸咧開始出現啦，就係我哋呢隻遊雷姆啊！哇，水屬性嘅遊雷姆，終於變咗俾我見得翻一張叫做大人牌嘅遊雷姆啊！以前嘅 VMAX 到而家咧，之後好似真係冇出過遊雷姆嘅大人牌啊，即係小人牌咧就好似見過有3幾張啊！咁呢張水屬性230點嘅基礎 EX Pokemon 啊，佢嘅2招咧，第一招就係2毛咧打50，第二招咧就2水1毛打83嘅，咁然後咧佢亦都係會有後加嘅一啲技能咧，去幫你去攻擊對手嘅備戰寶可夢嘅。咁啊打幾多咧？視乎對手攞咗幾多張 prize 啊，攞咗幾多張獎賞卡啦。每一張咧佢會乘10嘅，亦即係簡單啲講，如果對手係攞咗2張 prize 嘅話咧，咁你呢一隻遊雷姆嘅第二招咧，就可以先對對手嘅戰鬥寶可夢咧做到130嘅攻擊之外咧，亦都會對人哋嘅備戰場所有 Pokemon 咧係打20點嘅。之後就有我哋嘅比一提尼啊，呢一張咧，甚至乎喺合眾地區咧，佢嘅排行嘅佢 number 排行咧，即係圖鑑編號咧，係比我哋御三家還要早，佢係000嘅。喺合眾地區咧，佢屬於係000嘅圖鑑嚟啊！呢張比一提尼咧，暫時見到係小人牌嚟啦，唔知道佢會唔會有 EX 啊？但係我相信啦，喺同一彈入邊咧，就少啲會有2隻 Pokemon 咧係會有唔同嘅卡去出現啊！咁所以咧，今次比一提尼都係用小人牌同大家見面嘅啫。一張80點嘅火屬性小人牌啦，咁佢咧就係得一招嘅啫，2火打82，咁而且咧佢仲要係如果你嘅備戰場上邊係少過4隻 Pokemon 嘅話咧，咁你呢一招咧係打唔出嘅，咁所以咧就係話你一定要鋪滿場，你啲嘢比一提尼咧先可以做到攻擊啊！去到最後咧就會有我哋呢一隻白龍出現啦，就係我哋嘅我都唔係好記得佢個名啊，因為叫唔知乜乜羅姆都係類似嗰啲 friend 啦嚇，捷克羅姆我記得，但係呢一隻咧就有成日都唔記得佢個名嘅。哎呀，白龍上次阿 N 嗰一隻係叫咩名咧？算啦，唔緊要啦，即係之後中文版出嘅時候會記得噶，好嘛？我相信一定有觀眾提我噶啦。呢一張230點嘅基礎 EX Pokemon 啦，火屬性啦，咁佢就2招嘅，第一招咧就2毛打50啊，同頭先嘅遊雷姆係一樣啊。咁另外佢嘅第二招咧就係2火1毛咧打130加嘅，就咁睇咧同我哋遊雷姆非常之似啊，但係佢嘅加係咩咧？佢就唔係穿後排嘅，佢係
幫如果你嘅對手攞咗幾多張 prize 嘅話咧，亦都係用 prize 去計算啦。如果攞咗2張 prize 嘅話，就會打100，因為咧佢每一張 prize 咧會乘50嘅，亦即係代表住咧，其實如果人哋攞3張 prize 呢一隻白龍已經可以打到280嘅攻擊力啊！咁但係咧，佢有個叫做附加效果咧，就係只要出完呢一招之後咧，你就要喺呢一隻 Pokemon 身上咧抌一個 energy 啊！好啦，最後去到我哋嘅電龍啦，呢張真係叫做捷克羅姆啦，肯定唔會錯啦，我相信唔係電龍係黑龍啊，即係電龍嘅話，而家你知噶啦，好多觀眾而家抽正我講啲嘢啦，唉，你哋癲啦，即係我成日咧一講錯啲咩咧，就得大家明就得啦吓。咁啊呢個捷克羅姆230點嘅電屬性基礎 Pokemon 啦，咁係一張 EX 牌嚟嘅。其實呢3隻嘢即係遊雷姆啦、白龍、黑龍咧，佢嘅技能都非常之似嘅。第一招亦都係一樣啊，2毛打50嘅啫。咁第二招咧就係2電1毛，同頭先佢哋嘅能量需求係絕對一樣，亦都係睇 price 添嘅。咁佢嘅攻擊咧就有啲似頭先白龍啊，130加，然之後亦都係睇翻對手咧攞咗幾多張獎賞卡咧就成50點上去嘅。咁但係佢嘅附加效果頭先白龍咧就係要自己抌一個 N 啦，呢一張黑龍咧就係需要咧對自己造成30點嘅傷害啊。好啦，咁啊最後咧亦都俾大家睇下咧，我哋金蛋咧將會有一個嶄新嘅叫做 Rare 嘅 Rare 度咧會出現啦。以往咧我哋就係得AR 啦、SR 啦、SAR 啦，然之後咧有我哋 UR 即係金卡啦。金蛋咧竟然會出一個叫做 BWR 嘅嘢啊！ BWR 咧就係成張都係白色或者成張都係黑色，因為而家咧暫時喺個官方見到嘅咧，淨係見到黑龍、白龍咧有呢2個嘅 Rare BWR 出現咗嘅啫，可以亦都俾大家睇下。嗱呢張黑龍咧，你話佢全黑咧，佢又唔係全黑，因為見到佢嘅手咧，同埋佢條尾咧，亦都係會有其他顏色喺度嘅。咁另外見到我哋另外一邊白龍咧，佢就真係成張白，因為本身白龍都真係全身白色噶嘛。咁所以咧，你咁樣睇落去咧，其實都幾有型嘅。當然佢個卡圖咧，我相信即係應該咁講，佢個卡嘅質地咧應該係同我哋平時一樣啊。咁所以就咁睇，如果呢一張卡咧係用一啲金屬或者鋼嘅形式去做出嚟咧，會好靚。咁但係就咁睇咧，如果佢真係都係用翻我哋平時嗰啲紙質咧，就未話真係好特別啊。咁啊，最後咧仲會見到我哋嘅御三家咧，亦都係會出現佢哋嘅 AR 啦，同埋佢嘅SAR 版啊。因為啱啱所講咧係得君主蛇會有 EX 啊，咁啊一次過俾大家望一望先。咁啊君主蛇啦，佢嘅進化鏈啦，然之後啦我呢隻炎武王佢嘅進化鏈啦，3張都係 AR 嚟嘅。就咁睇咧，就應該係冇辦法冧埋一齊嘅，因為以上一年我哋嘅151咧就係俾大家睇埋先，大劍鬼就係咁樣啦。咁啊雖然佢嘅圖風係幾靚，但係上年咧我哋嘅151咧係可以，其實就有人發現到咧佢哋係3張卡咧原來係連埋嘅，即係打直放嘅時候咧係會見到佢哋係一路咁樣連上去。咁但係金蛋咧就咁望落去咧就應該冇呢一樣嘢啊。咁啊去到最後啦，俾大家望埋呢個俾黑提尼嘅呢個係 AR 版本嚟嘅咧，佢呢一個咧就係會見到咧會有一個特別組合嘅嗰入邊咧係會出嘅。咁啊入邊就會有6包嘅，分別係3包黑龍、3包白龍同埋呢一張咁樣嘅俾黑提尼嘅 promo card 啊。咁啊唔知道佢到時會唔會有 AR 出現喺我哋嘅卡包入邊俾大家抽啊。咁啊到之後咧會慢慢再同大家公布啊。咁啊好啦，今日咧同大家睇咗咧我哋即係喺嚟緊啊，即係6月中嘅一單非常之重要嘅卡啦。咁啊我相信咧其實下一年咧或者呢一個亦都會變成官方嘅一個傳統啊。上年就151啦，今年揀合眾地區啦，下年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啦，有啲機會咧佢會係如果佢繼續出啦，當然好大機會會揀朱紫，因為我感覺官方對朱紫好似特別痛錫咁樣嘅。咁所以咧就下年，不過算啦，下年嘅事睇埋今年先再講啦。好啦，咁啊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啊，我覺得係小火龍啦，like 我哋嘅片，然之後咧 share 俾多啲人睇，叫佢入翻一齊打 NPC，同埋咧一齊打合眾地區呢一單卡究竟有啲乜嘢啦。我哋最後仲唔講咁多啦，拜拜。